跟咗，你跟咗。攞杯水俾佢飲。係師傅。師傅，佢而家點樣樣？暫時冇咩問題。點啊？究竟啊？叔啊，正話強骨光頭，你去邊度啫 ？Kiki， 你醒啦！好痛啊！點啊？ Kiki，醒咩究竟 Kiki，啊？佢仲係估講，不過已經解決咗嘅。 Kiki 醒 Kiki， 暫時佢冇事嘅。 Kiki 醒 Kiki， 飲下水。我冇咩噶啦，嚟扶翻堂上先。咁應該冇乜嘢噶啦，嚟飲水先俾佢。師叔點搞啊？解靈還需係靈人嘅，師兄，等我嚟啊！ OK， 你做我護法，好冇？好。你兩個扶住佢。好，師傅。我做尾嘅。
一搭乾坤年，二搭陰陽開，三搭天門震，五新成雷靈，對公電腦，風伯雨師，五岳四射，天下成王，雷霆三省。諸將逢靈，圍造天尊，誅殺邪魔。水官臨位，明照無塵，照山照水，照妖照真，千里之外盡速演形跡，急急如律令。揾到啦！韓公編音，北30部，丁奇家位。急急如九天雷祖大帝雷。各位兄弟姊妹們，今日又到我哋三腳貓嘅時間啦！係啦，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咧，就係好出名嘅安順啦。安順呢度咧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嚟嘅，喺四面都有嗰啲河啦，好靚噶啦。然之後今日我哋嚟到呢個地方，你睇係咪好靚咧？我後邊嚟翻少少啊，滑到有好多河係咪？一定要坐船噶啦，你睇。係咪好靚咧？有雀仔睇，仲有螢火蟲啦。呢度係嗰個我哋坐船睇嗰個溫柔桂巢。不過而家嘅時間咧就比較早啦。然之後我哋而家就晏少少先睇嗰個雀仔啦。去邊啊？我哋就特別製作多一個節目俾大家啦。但係咩節目咧？就唔講俾大家聽先，大家期待啦。坐緊船啦，我哋去緊另外一個地方，喺咩地方？期待下啦吓！我哋都唔驚晒，你驚晒好心理啦！哎喲，你驚咩啦？少少細都唔得。Hello， 嗱，而家到咗呢個地方啦。呢個地方有咩嘢咧？聽我哋介紹下先啊，你。有呢個係咩葉咧？碌柚葉啊！碌柚啊，幾大粒碌柚你都睇到？唔係啊，菠蘿樹啊，好大粒菠蘿。哎喲！你。然後仲有咩啊？榴蓮樹都有啊！喂，哎呀，你兩個行快啲啦，好曬，好熱啊 Danny 啊，嗰個地方到未啊？行咗好耐咗噶喎，都未見到嘅。哎呀，就嚟到噶啦，行多下啦。又話榴蓮樹嘅，邊度有啫？我食貓山王噶，陣間。仲想食快貓山啲啦，王飲行。快啲啦，曬死我啦！呢度咧就係我所講嘅新地方啦，到噶啦吓，嚟大家睇下呢個地方點樣啊？OK 冇啊？有榴蓮，邊度有啫？哎呀，即係有掛住食。
餓啊！睇下，都餓啦，陣間睇下啲環境。嗱，你睇嗰度。今日咧，以往咧我哋不嬲咧都係玩探靈噶嘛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今日我哋又唔玩探靈啦，喂，幫大家玩一個新遊戲。督工啊，照下先啦，真睇下先，係。先。今日咧就幫大家玩下新遊戲。有聽過碟仙冇啊？呢排咧就幫大家玩碟仙。不過咧，而家咧就仲好早啦吓，所以咧碟仙咧就夜晚黑玩先靈嘅。係啊，有嗱，督工啊，拜下先啦，係啊。嚟，嗯，哇，好靚喎！睇住啊！嚟睇下呢個環境得先。啦，之後有冇蛇啊？真參天係啊，大樹啊！嚇死人啊！睇下我哋嘅 Sam 哥，你睇，唔好影我啦，我拜緊啊！哇！呢度有間屋喎，喂，呢間屋唔錯。誒，啊，你睇，有冇蛇㗎？啊，呀！哇！呢間蹬下真係蛇。呀！有蚊就。誒有睇頭，有睇頭。呢間屋真係有睇頭。你要做咩飛？哦，係。今晚玩碟仙嘅地方就係呢度啦。約定你啊，今晚嚟玩碟仙啦。OK，嗱，不過而家時間尚早，所以咧碟仙咧最好就係夜晚黑玩噶啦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期待今晚嘅直播啊！留意我哋啊！如果大家有咩嘢想問嘅，想碟仙幫你嘅，記得一定要期待今晚嘅直播。喺留言嗰 OK 度俾我哋知道啊！我哋不見不散啊！記得留言啊，俾我哋啊！哎呀，收工啦，收工啦。唔係喎，Fanny，頭先你話我哋要玩碟仙啊，但係我哋買探靈嘅咩？一路以嚟點解要轉去碟仙噶？哎呀，我哋觀眾需要流量，我哋都需要流量噶嘛，咁樣觀眾都睇得厭咗噶嘛。話是話啦，雖然係咁講，但係呢鋪玩咁大，之前我哋嗰個探靈都係流噶嘛，呢個碟仙點樣流喎？如果萬一請到上嚟，點樣好啊？哎呀，你唔好唔使驚，有住先啦。有冇影嘅？快啲啦！你兩個真係有好多蚊啊！睇咬到我啊！真係呀！又話咩碟仙咁啊！今晚啊，你都唔知點安排。我同你講啊，真係啊，呢度梗係唔得啦，咁多蚊。唉呀，就呢度啦，呢度唔錯啊，好有感覺。呢度嘅草都好少啊，比較好啲啦，應該冇咁多蚊。係啊，得唔得啊？好似鬼傑呢咁樣啊！你兩個真係啊！得啦，我講冇問題，冇問題啦。今晚就喺呢度拍碟仙，就喺呢度，今晚喺度住。Fanny話得就得噶啦，平時都係佢話事噶嘛，你睇次次都得嘅。就咁啦，唉，快啲啦，好多蚊啊，走啦，行先啦，冇問題啦。 OK，靚啦。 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又到我哋三腳貓嘅節目啦。嗱，今晚我應承咗你哋，我帶你哋嚟試下睇我哋點樣玩下碟仙嘅，係咪啊 ？OK， 而家就到我哋現場啦。嗱，各位睇下，嗱，睇下我哋準備嘅嘢，碟仙嗰啲靚唔靚呢？需要用嘅嘢，我哋準備好噶啦。點啊？齊唔齊全啊？係咪好齊全呢？嗱，記得啦，聽一下，千祈唔好離開你哋嘅電視，你哋嘅電視啊！嗱，接落嚟會發生咩事？大家期待啦點啊？擺邊啊？喺呢度啦。吓，喺嗰度。咁擺住得噶啦吓。哎呀，緊張啊！快啲啦！吹啦！好緊張啊嘛，真係啊，未試過搞呢啲嘢噶嘛。需要緊張咁啦。誠心啲啦，誠心得係咪嚟啊！要拜噶？啲啦你，又話唔驚我手都震晒啦，你又得你咁淡定啊，真係啊，你哋係啊，玩到冇嘢玩，冇錯，快啲啦，小心啲，好緊張啊，好緊張，保佑下，順順利利，請你嚟啊，請你嚟，好味啫，得噶啦，Fanny食噶啦。嚟，哎呀，點啊？我哋，OK，點啊？嗱，
聽我講啊，唔聽。我哋呢擺啊，唔係玩玩下㗎，唔同往日嗰啲淨係探險啊，我哋今晚係玩碟仙啊，唔知下我哋而家做咩？仲有啊，碟仙有碟仙嘅規矩㗎，咩規矩啊？講嚟聽下，快啲啦！手指放咗落去個後啊，千祈唔好挪開啊！碟仙未走之前都唔好挪開，如果挪開咗，後果自負啊！你要注意啊！你成日亂亂講嘢嘅。聽講係要攞中指㗎喎。係啊，咪所以用中指㗎。大家小心啲啊，記住我講嘅嘢啊。OK，觀眾快啲啦，快啲搞掂，快啲走啦！真係擺好咗未？多蚊啊！嚟諗住快啲走。嚟，伸你哋嘅中指出嚟，呢隻得冇啊？係咪咁啊？放落去，放落去。係咪咁啊？亂講嘢成日。 OK，而家開始啦嚇，請眯埋眼。碟仙，碟仙，請你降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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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碟仙，喐啦，係啊，喐唔好嘈。碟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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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係咪女㗎？碟仙，碟仙，請問你係咪女㗎？去咗邊啊？喂呀，係咪真係識答我哋嘅啫？你唔好嘈啦，認真啲。佢識睇中文字咩？我哋都冇問佢識唔識睇中文字。唔好嘈住先啊！我識答你噶啦。去邊啊？揾唔揾到啲字啊？我都冇咩識中文字嘅喎。有咩字啊？有咩字啊？呢個咩字啊？真係。唔係女嘅，咁就係個男碟仙咯。你係咪個男碟仙啊？使答唔答啦嗱？我就話係唔想答。哎呀，喐緊啦，喐緊啦，哎呀，喐緊啦！哎呀，刺激啊，真係好刺激嘅搞嗰啲嘢。男㗎，真男㗎。食唔好你咁細。你個手實啲啊，唔好放啊！你個手啊。碟仙，我哋知道啦，你係個男嘅，咁樣有咩問題？問開女子。觀眾有咩問題？係啦，觀眾啦，問下觀眾有咩問題啦？我哋鬼知我哋想問咩？真係我哋嚟玩嘅啫嘛。咁樣碟仙，而家你可唔可以？我有個要求啦，你可唔可以應承我哋嘅要求咧？你要求啲咩喎？真係，哎呀，喐啦喐啦，又喐啦又喐啦，又喐啦！哎呀哎呀，點解咁嘅？會答你問題啊嘛，唔喐點樣唔答你問題喎？佢識答嘅咩？你唔識答點樣答你啊？好煩啊你！哎呀，呢個係咪個好字啊？係，即係話應承噶啦喎。好啊。哎呀，哎呀，咁樣觀眾最想嘅應該都係答答啦。應該係啦。不如我哋就同碟仙攞4個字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咁你問佢得唔得先得㗎？而家講咗好咗咯。係。佢話好係俾我哋問啫，我哋都未問佢攞字嘅嘢，你要問㗎啦嘛。咁長氣啦，好誒，我問碟仙碟仙啊碟仙，我哋幫你求個4個字得唔得啫？你喐唔喐下？喐真係好咯。可以啦，可以啦。頭先都話得噶啦，你自己要多問一句。咁係咪再拜一拜先㗎？或者點樣求字啊？都未玩過啲嘢。碟仙碟仙，咁樣你就零零星星俾我哋4個字啦，4個號碼。只要啲擺中咗，俾我哋嘅觀眾中咗呢個千字萬字，你哋要記我哋得買一定會好啊！好報答你嘅。
碟仙行得未啊？碟仙，唔該你，俾我哋4個字，4個號碼。碟仙第一個號碼係8，係咪？如果係8，你就停住冇喐。真係8嘅啫。點知啊？咁你哋明㗎啦嘛 OK 係咪啫？咁樣第二個號碼咧？第二個號碼係4字，係咪4字？如果係4，你唔好喐。冇喐啦。 OK，84。第三個號碼咧？唔該，你指示第三個號碼。真係第三個號碼係7字，係7字係咪？OK，唔該，你再俾我哋第4個號碼。仲有一個，仲未行嘅。俾佢行下先啦，佢都要諗嘢噶嘛。一定係你啦，又關我事。嗰度嘈嘈地。係咪呢個㗎？第4個號碼係1字，係1字啊！咁就係878471。8471係咪8471，係咪㗎？碟仙係咪8471㗎？如果係你就係得個係係啊，真㗎。冇喐啊！你唔好喐。OK， 碟仙，唔該晒你。咁樣碟仙，各位觀眾記得啦，呢個號碼碟仙俾我哋嘅號碼8471啊，大家記得啊，記得買啊。記得啊，兄弟姊妹們。 OK， 而家我哋請碟仙翻嚟啦。好啦。碟仙，多謝你啊！而家我哋請你翻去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可以翻去啦，我哋冇嘢問啦，好唔好啊？你而家翻去。喂呀，點解碟仙話唔好啊？但係我哋冇其他問題問咗啊，點好啊？點算啊？快啲啦！碟仙，我哋已經冇問題問啦。詞我哋又攞咗咯。我哋請你翻去咯。如果你唔翻去嘅話，或者你有咩要求？你係咪對我哋有咩要求？你先肯翻去？喐唔喐㗎？翻啊！哎呀，我覺得係要翻啊！係咪要翻啊？碟仙？唔係啊，又唔知要咩啦佢啊！我坐住先啦。從又來唔喐啦，乜嘢嚟㗎？佢唔翻。係咪要我哋玩多一次或者問多一次啊？咩意思啊？碟仙，你嘅從來指嘅係咪愛我哋嚟多一擺啊 ？OK， 如果你俾我哋4個字，真係可以中，真係俾我哋嘅觀眾中字嘅話咧，我哋就一定應承你，一定從來多一擺。咁樣而家請你翻去好冇？嚟啦！哎呀，好啦，你翻啦！碟仙，唔該你歸位啦，唔該你翻去。碟仙，你翻去啦，歸位啦，請你翻去。碟仙，請你翻去。翻啦！
真係得咗啊！翻啦，係咪好咗啊？停下先，你睇啦，停啲時間真係啱啱好啊！啲嘢燒晒就走㗎啦。係啊，得咗嘅。係咪得停多下，嚟㗎？停多下，我哋停多下就放手。條先，如果你已經爭咗走咗，我哋而家放手啦。係咪要數1、2、3㗎？ 1、2、3。拜下先啦，哎呀，嚇死人啊！真係好靚啊！你都冇話唔信有碟仙呢樣嘢啊！你唔好唔信啊！我哋而家同觀眾講下先，觀眾記得啦吓，我哋嘅4個字8、4、7、1，係啦，記得下，聽日記你記得得買多多啦。呢期啊，都唔知行咩狗屎運啊，中幾多啊？你哋啊，真係啊，幾千蚊咯，鬼知咁靚咩？靚啲，如果咁靚啊，煲大氣咯。你自己肯定中好多啦，不過話時話啦，我想問你哋啊，嗰日你哋兩個啊，嗰個碟啊，係咪你哋自己推嘅啫？個鬼得閒你推嗰啲碟啊，真係啊，我都唔知幾想搞完就走啦，真係。我覺得係你推嘅咯，我冇，有冇？其實我真係有少少懷疑，係咪你推嘅？一定係你。我冇推，我推嚟做咩啫？我都驚到我死㗎啦，係咪多蚊。你係咪？我想快快搞掂咗我就走啦，真係。你係咪即刻咁樣？冇食咗上去冇啲咁嘅事。不過如果真係唔係我哋推，真係有咁邪門嘅喎，佢自己會出啲事嘅咩？嘢你唔好諗咁多啦，搞完就算啦，仲搞嚟做乜鬼啦？但係你冇睇嗰啲真係戲嘅咩？冇得算你邪咩邪啦？總之咧，我愛嘅係收視流量。係啦，咩？以前我哋諗咁多。以前嗰啲係流噶嘛？呢個如果係真嘅咪慘咯。啊！你話知佢流啊，真㗎啦，真係呢啲嘢真係觀眾中意咪得咯。係啊，你冇乜嘢都睇到講觀眾中唔中意㗎啦？尋晚嘅收視幾勁啊？係咩？衝上百萬啊！係咩？我哋第一次啊！咁犀利咩？我都冇去睇啊！真係我都你做你紅嘅咧？紅鬼咩？我都紅過 Sammy 咗咯。講埋啲衰嘢。 OK，總之咧唔理有咩，如果真係咁有邪又好，有咩好啦，有就揾我。第一個我燒招嘢上嚟。總之就你唔驚死係啊你？下一期我哋繼續玩落去，我要玩大戲添啊！呢排而家呢個都爆咗啦，應該就夠咗啦。我哋之後再影個片，一堆都會爆噶嘛。跟住個細，唔係呢個細跟住落去啦。但係仲要去個我心裏啦，男人撈到經頭經尾咁樣樣。佢咁你覺得震晒啦，係啊！你諗住我驚，你唔驚？或者都係傾傾地。仲有呢個啊，真係啊！唔係嗰日，我以為係去推嘅，我以為去推下，真係去投標啊！我可以推開投標啊！我早都中啦，我仲會買咁少咩？你個傻婆！點鬼知啊！嗱，下一期咧，我哋繼續再揾碟仙，再請戲出嚟。如果再問下睇有4個字，到時你咪可以變性咯。記得啊，緊記啊！揾碟仙最緊記就係千祈唔好縮手啊！我好大件事係啦，你好長氣啊，都搞過噶啦，係啊，真總之你哋係記得啦。係啦，你啦，你嗰碌嘢攞出嚟啦！碟仙，你係咪嚟咗啊？邊有咁快啊？忍下，碟仙，上一次都冇咁快嘅。係咪嚟咗啊？係嚟咗啊！俾啲提示啊！嚟啦！哎呀，係咪嚟咗啊？知啊，嚟咗咧，係啦！ OK，上一次咧，上一次你俾我哋嘅字啊，觀眾都中咗啲小財啊，我哋都中咗啲小財啦。咁樣呢排你可唔可以再俾啲再顯神靈啊，俾啲大財我哋啦？哎呀，真係咁靚噶喎，你都冇唔信啊！好唔好啊？俾個大財我哋好唔好啊？都話好啦，係點樣啊？咁樣
碟仙咁樣，你就俾一個靚靚嘅投標4個字俾我哋啦。係啊，真係要投標4個字啊！仲要講埋係萬能多多定係馬會添啊！真係心喎，我仲講係問人中多啲啦嘛，真係。俾我哋嘅觀眾開心下。喐啦！三啊！嗰個生生猛猛，呢個係第一個字三。 OK，第二個字39。係啊，第二個字係九啊。九啊，第二個字係九啊。即係39，第三個字係啊。 39。第三個字係2嚟㗎。停咗嘅。 392。又緊張啊，緊張。咩事啊？阿蛇，就呢3條友啊，你睇到冇？你睇到冇？睇到，你放手先，睇到，盲嘅都睇到。阿蛇，你睇到冇？呢3條木嘴喺度做咩嘢？咩乜嘴啊？又唔係滿村嘅人，3個人瞓覺喺度做乜嘢？阿蛇，你睇到冇？得，等我嚟處理。我係張 Sir 啊，我而家接到村長嘅頭報啊，你哋喺度做乜嘢？先咯。揾碟仙啫嘛。但你知唔知呢個係私人種地啊？你都冇入去入邊。啊，如果你哋入到去，我直情可以告你哋私闖民宅。起身先，攞 IC 俾我睇。啦，即係麻嘅。拿住。幫我俾一個見佢啊。拿，4個。我過嚟咧就係因為收到頭報，我過嚟睇下你哋做乜嘢。但我而家睇到你哋玩碟仙啊，但你知唔知道玩碟仙係好危險噶？阿 Sir，我哋知道玩碟仙係好危險，你哋叫我咁樣一嚟嘅時候嚇一嚇咁樣照一照下，我哋手就縮埋，知唔知啊？嚇到我心肝卜卜卜卜咁樣跳啊！我而家都仲跳緊啊！阿 Sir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明唔明白我心情嘅啫？你明唔明嘅啫？總裁，麻煩幫我核實下一個人嘅身份。佢嘅性別同本人有非常之大嘅出入，俗稱乸型，唯有輕微弱智跟住我猜牌。做咩？唔好嬲啦，我幫你公證。咁即係你講嘅話都係事實嚟嘅。好，收到，唔該。張 Sir，身份已經核證咗，冇乜問題。好，嗱，你哋而家身份咧就冇乜問題嘅，不過咧呢度係私人地方，你哋而家即刻離開。如果你哋唔離開咧，我帶晒你哋返差館，嚟，即刻走。
食啦，好食啊呢個。比較脆啊。係啦，你哋係啊，係啊我哋耐好耐咗咯，做咩你咁遲㗎？唉，唔講啦，咩事啊？睇下我眼。咩？你唔夠瞓啊？你自己畫㗎？動物園咁仲係熊黑嘅貓咩？我都冇試過冚妝都冚唔到啊！唉，殘晒嘅樣啊！你我都唔真係知搞咩。你冇瞓咩？尋日做咩瞓唔着？有瞓啦，我明明都有瞓覺，10點就瞓覺咗咯，係就好覺得好似瞓死就咁樣樣。唉，黑眼唔知你圈。搞咩？真係成日都係咁。嗰條死差佬啊！我同你講啊，搞到我啊，真係冇晒身份，我啲形象俾破壞晒啊！你話我死乸型又好啦，講緊我咩弱智喎，我真係嬲到佢愛死啊！我真係我就想封鳩佢，我想冚柒佢啊！我同你講，真係動啦，唔可以咁樣講噶嘛啲其嘢。實唔緊要啦，你鬼佢咩弱智啦？你睇我哋，你睇翻條片先，就係因為有嗰個村長同埋嗰個警察嚟啊！我哋條片啊仲爆過上次啊！你理鬼佢死乸型又好啦，弱智又唔可以好啦，是咁但講啦。嘛，真係啊！咁其實你係接受唔到弱智啦，或者係乸型。接受到乸型嘅，接受唔到弱智啦。因為我唔睇准你咁樣講我啊！你係我姊妹嚟啊！你咁講我真係係啦，係啦，我真係咁弱智咩？1 2 3我唔識數咩？一加一或我都知係或2啦。或者係分唔出咩叫弱智同埋咩係乸型啩？我睇到佢我就黑人憎啦，我都未見過咁衰嘅男人。我同你講啊，我睇佢前面我就憎佢後邊啊，我睇後邊啊我憎係腳板底添啊！我你女鬼同你講，去啦！而家我哋嘅，你睇我哋嘅 view 咁多咗，我都未話你啊，佢講我嘅時候你一句聲都唔講啊！你真係你唔夠姊妹啊你啊！其實得嘅啦，陣間我哋一其實我哋齊去差館啊！我哋都應該多謝下戲啊！係如果唔係啊無端端出現呢兩個警察啊，嗯，收視都唔會爆到咁犀利啊！搞震係有啦，佢哋喺明知我哋錄緊嘢，都唔知咪入嚟想咩趁咩料靚啊！你知啲村啊，呢啲死村民啊，真係啊，咩知道咩料靚啊？入嚟一梗係有趁料靚嘅啫，我覺得。我覺得同埋嗰個死差佬啊，冇講佢啦，我越講我越嬲啊！呢條死差佬，我再見到佢咧，我梗係打卡佢嘅，我同你講啊，真係，我搣柒佢啊！好啦，搣起啦，搣起啦！唔講啦，講但係不過老實激氣啊！講下，如果唔係佢哋搞到咁大鑊啦吓，真係啊，個場面都唔會咁震撼係啊，你諗啲好嘅嘢嘛，你鬼去講啲乜嘢啦？你啲人講，你第一日做 YouTuber 咩？我哋以前做 YouTuber 都係俾人哋話噶啦。我話你弱智得唔得？係啊，你鬼去弱智啦！你點樣弱智，你改名啦，你姓李啦，你叫李弱智。你睇佢嘅激你記動啊！得你第一日做呢行嘅時候，你點樣幫我講？你講你有紅噶嘛？而係啦家咪俾你係啦紅，你又喺度呻呢樣呻嗰樣。係啦係啦係啊！你想點咪點啦依家。總之咧，呢期嘅節目咧，我一定做落去噶啦。係啊，都咁唔理咩弱智又好，咩乸型又好，唔咩事都好係話你，啊，梗係啦，拍啦，係啊，真係我犯聽你呢鬼氣啊，一句啦。犯鬼氣啊！我你哋都係聽真係煩佢講噶嘛，你都話得就得噶啦，你去咁多啦，真係啊！好啦，乸型弱智，所以我哋就繼續拍下。唔准你咁講。陣間去演鳩你啊，唔係講。點啊點啊！依家要點啊！真係就係繼續拍，仲拍，你唔驚死㗎？你睇下你自己嘅樣啦，流量而家。爆其實我哋要影幾多集，我仲唔夠嘅咩？而家增加咗呢個咁震撼嘅畫面落去，接落嚟好多好嘢睇噶啦。但係成日我哋都你睇而家都兩目咗嘛，我哋會成咩咁樣嘅嘢？你拍揾拍下，我同你講下，快搞掂啊！好多蚊㗎，知唔知啊？係人蚊啫嘛，好我哋好啦知道啦知道啦唔得啦，真總之日期咧，我安排好就會通知你哋噶啦。係啦係啦，就咁樣啦，好冇？或者要咁話啦。
女神還相狗，做咩先？師兄記緊咩啊？係咪今晚世界盃西班牙對阿根廷邊個攞冠軍呢？西班牙啊，你唔記得咗師傅同我哋講過啲乜嘢？一不同門相鬥，二不邪淫賭博，三咩啊？三不偷呃拐騙啊！你而家已經犯咗第二屆啦。咁你起卦算咩呢？我頭先打坐，突然之間有一個好不祥嘅預感。咁而家起咗呢個卦係個大凶之兆，仲會令到我氣絕身亡。我都唔知點解。哎呀，師傅咁錫你，逢凶化吉㗎啦。冇諗咁多，我寫埋一齊去飲茶。我都希望係我自己諗多啦。好啦，你快啲寫完，我哋出去食嘢啦。好。咪啊，咪，呢幾日你有冇見到咪咪？冇啊，幾日都冇見到佢咯。啲死貓啊，走咗去邊度咧？幾日冇見到人咗。唉，打個電話俾阿成。Hello，咩事啊，衰婆？誒，做緊咩啊？剪緊片啊！喂啊，啲片真係好正啊！我越睇我自己都好中意。心情唔係幾靚啊，出嚟啦，出嚟飲下嘢傾下偈啦。我個咪咪啊，唔知去咗邊度啊？幾日唔見咗貓啊？唔見咗隻貓啊？全歐佬啦，你都成日唔喺屋企噶啦。嚟啦，出嚟飲兩杯啦，嗲下氣啦。唔啦，我剪得嚟唔知幾多點。唉，好似我啲咁嘅人啊，要做家頭細務噶，你忘記咗咩？唔啦，你自己去玩啦。係啦，橫掂都冇仔溝啊，去做咩啊？真係衰啊！你真係靚仔，再靚仔，有我咪得啦，仲有你咩靚仔喎？喂，我唔同你講啦，我搞掂埋啲嘢先啦。係呀，係咁啦。啲片真係靚嘅啫，見到我咁鬼上鏡。
าจารณะสัมปันโนสุขโตโลอภิทูอนุตตโรปุริสธรรมสารทิสัทธา 那南风吹来新凉，那夜莺啼声齐唱，月下的花儿都入梦，只有那夜亮。面減緊肥咁啊！咁嘅，有你啊！有你啊！我爱着夜色茫茫，也爱着夜空的长。 仔，我隻雞咧，尋日咪明放落嚟，今日煮噶，唔見咗嘅。衰仔啊，有冇見到我隻雞啊？老豆啊，我覺得好辛苦啊，依家又縮翻上去啦，你自己揾下先啦，老豆。係。 冇喺度嘅，衰仔啊，有冇見到我隻雞啊？咩雞啫？冇見到啊，老豆。尋日我明明放喺上邊嘅，攞落嚟走雪嘅，又唔見咗。你成日都忘記嘢㗎啦，哎呀，冇食大樣啦，真係。你想食咩？我打包俾你啦。係啊係啊，唔好阻住我啦。冇可能啦！尋日明明攞落嚟放咗㗎，唔見咗隻雞。唉，係攞其他嘅嘢煮嘢食啊！ 你見邊度唔舒服啊？呢幾日都冇咩瞓唔好，而家都有好凍啊！好凍？你量下血壓先啦。因為有時候可能如果瞓唔夠嘅話，血壓都會高嘅。我幫你打一下脈。 你嘅血壓同埋心跳都正常喎，你仲有見邊度唔舒服冇？唔係喎，醫生，我今朝照鏡嘅時候，成個背後都黑青啊，好多啊後邊。你轉俾我睇。哇，係啊，做咩你成身都係黑青啊？就係咯，我唔知道。 呢度痛冇？唔會。呢度咧？都係唔會啊。咁而家點算啊？你如果係冇撞到同埋跌倒嘅話咧，成身淤青，我哋會懷疑係血小板嘅問題啦。咁如果係血小板嘅問題，要做啲乜嘢？我會幫你做一個驗血咯。好啦。 咁試下睇下咩問題咯。Fanny 啊，我今晚應該會同你請假。點解咧？因為我頭先先睇醫生翻嚟啫，因為我成個背後好痛喎。咩事喎？唔知喎，成個後背黑青晒喎。 話時話啊，我咧最近咪減緊肥嘅，跟住今日起身好唔舒服咁樣喎，肚脹脹，好似食咗好多嘢咁咯，我都唔知發生咩事。如果我真係唔請假嘅話，我都請啦，我都得唔得啊？唔得咯。做咩？點樣講咧？我唔怕幫你哋講啦。我咧尋晚咧。 就有聽到一種聲音，嗰個聲音咧就喺我哋9條線嗰個道具嗰度傳出嚟嘅，係一班男生。你哋咪好想尋求刺激嘅咩？你咪好想願望成真嘅咩？俾啲血我啊！你俾啲血我，會刺激啲㗎，願望成真會快啲㗎。記住啊！ 血啊，血啊！係啊，我冇管得查。
個男星係幫我哋講，係叫我哋三個呢一次再請碟仙，我要用我哋3個人嘅血滴喺嗰個碗嗰度。仲要滴血㗎呢排，講咁大咩？係啊，但係幫我哋講呢一次，如果用到我哋3個人嘅血咧，我哋要求咩嘢財咩事業，我要求咩嘢都可以應承到我哋。我哋之前諗住玩下嘅啫喎，搞咁大咩要滴血㗎？係啊，好邪嘅嘢嚟㗎，你有冇諗清楚啊？真係，係啊，我都係驚。但係你點樣睇啊？佢幫我講嘅係，你可以應承到喺達成我哋嘅心願咧。你點樣睇？我哋做咗幾百碟仙，搞咗幾百碟仙，真係有求必應嘅喎。咁係啱嘅，你講嘅嘢係啱嘅。問題要滴血嘅喎，你冇諗過啲好鬼邪嘅嘢嚟嘅咩？你唔驚嘅咩？你唔係講想賺一筆錢，係太過整容嘅咩？你錢夠咩而家？咩事？你唔係想賺一筆錢買大屋同男朋友結婚咩？係話係咁話啦，不過而家成個身體都冇力咗咯，點樣再爬過 ？OK， 我應承你哋呢擺係全咩一擺，但係我哋一定要滴血。我相信係真係可以幫到我哋，我哋可以賺到流量，我哋可以紅，仲可以賺大錢，何樂而不為？一滴血啫嘛，驚咩喎？我唔知你點諗啦。總言之咧，呢次搞埋啦，血都滴埋啦，死就死啦。到時候我請假去泰國嘅時候咧，你又唔好話唔可以俾我去啦嚇。講明先啦嚇，真係。總之，我嘅願望嚟㗎，我一個最大嘅願望就係呢樣嘢。總之，我應承你哋兩個，我哋做埋呢單大嘅，最尾一單過後咧就放長假，好冇？你問下個衰婆得唔得啦？係啊，我都唔知啊，應該得咯，不過個腰就痛少少咯，拉住去咯。翻去瞓一覺就冇事㗎啦。希望係咁啦。OK， 今晚咧我就安排好一切，你哋記得啊，一定去到時我哋一齊滴血。準備下啦，衰婆，快瞓個覺先啦，你啊真係。如果有血嘅話，應該得嘅。滴少少嘅啫係嘛？諗下你哋嘅心願可以達成，你就會死得噶啦，嗰啲血。冇你收啊，真係啊！跟住個傻婆啊，你都傻埋，我同你話。唉，真係好攰啊！而家希望呢次係最後一次啦。傾埋你哋食埋嘢就走啦，我食唔落啦，走啦。OK， 我哋翻去準備啦。師兄，師傅個爐化咗喎。年年都化㗎啦，有咩咁大驚小怪啫？唔係喎，佢連個神主牌都跌埋落嚟嘅。神主牌都跌埋落嚟喎。係喎，師傅化爐咧係周不時有，但係神主牌跌落嚟第一擺咧，我真係從來未試過㗎喎。係咪師傅俾咩啟示啊？即係卜支卦睇下，卜支卦睇下都好。咩卦呢個？
下卦嚟嘅喎，下卦？譚公偏任130步，五雷衝擊。咩意思啊？譚公偏任130步咧，就係個地標嚟嘅。咁五雷衝擊咧？五雷衝擊我都唔係好明喎。冇理由啊！師傅化爐一定有原因喎，可能真係有事發生啊！真係有事發生喎！嚟啦，因為師傅神主牌都跌埋落嚟。係喎，冇試過神主牌跌落嚟啊，肯定有啲咩啟示啊！過去睇下。再睇下先，睇睇。喂啊，快啲啦，流緊好多血啊！嚟啦嚟啦 ，OK， 快啲啦 ，OK， 開始。嚟啦，嚟啦，碟先碟先。師兄，真係出我事哦！過去睇下啲人有冇事先。喂，師兄，唔掂啊！佢哋好似瀨晒嘢咁喎，喂！而家我問都睇咧，我哋瀨嘢啊！頭先卜完支卦出嚟到而家，乜嘢都冇帶，符都冇一張。而家翻去攞油已經嚟唔切㗎啦。仲有半個時辰，我就成功借屍還魂。唔使驚，師兄，我有辦法。聽我。冇傷，師兄，我有辦法。搞咩啊？師兄，唔好煩我先。天地萬物，列我本法。太極分兩儀，陰陽定坤。諸雀收陰魂，玄武伏魔跡。急如律令。就憑你哋，仲有半個時辰我就借屍還魂成功啊！呢個陰年嘅傻婆，冤我㗎，好可惜啊！你哋可以殺我，隨便殺埋佢啫。你師傅都唔響度啦，我哋真係都唔存在啦，我仲有咩驚？我冇嘢驚㗎啦，到時我天下無敵㗎！
我等你哋對付我啊！睇你哋有咩本事啊！落筆愛精神，明白冇？我用力，心決係天地無極，乾坤借法。師傅咩係借法啊？嗱，借法咧，我同你講啦，一般上咧就愛收本身嘅力量，明白冇？就好似平時我叫你打坐啦，咁打坐你就要收自己嘅本法噶嘛。咁如果你唔夠法術嘅時候，你就要向外界借，就好似祖師爺啊、雷寶嗰度，你就可以借法嘅喎，係要還嘅，你明白冇啊？睇住啊，天地無極啦，乾坤借法咗啦。咁你要借得法嚟嘅話咧，你要還，但係你要收本身嘅法，你真係要明白呢個點義務，唔可以立亂去用呢個借法，要收自己嘅法，你明白冇？啊？師弟幫我護法，護法護咩法咯？五雷真訣唔可以咁順利㗎，呢個冇得揀啊！快啲幫我護法啦！結界，開天門，閉地府，塞鬼路，唔逢元始天尊借法，五雷真訣，陰陽符正，一氣分真，護我法體，天命負我，我命負餘，於入負我，天理不許，唔逢真亡靈，雷兵雷將，急急如律令，急急如九天雷造大帝律令。流晒鼻血喎！你過去睇下佢哋先啦。師兄，啊點啊，師兄？師兄，唔好瞓啦！師兄佢唔好瞓啦！我頭先講唔可以用五靈出嘅。師兄，醒啊！師兄，唔好再瞓啦！醒啊佢！連師傅已經交代咗。呢日咁順利啊！你知有冇？改好多拜咗，用得㗎。你唔得，係都要用。再為我送溫暖，你為我注入快樂。想當年師傅嚟咁啊犧牲，而家你連條命都賠得落去，你知有冇啊？你已經生活咗30幾年，無端端講你講走就走。你話我點啊？聲聲歡呼躍起，像紅日發放金箭。我伴你，你好中意抬我頭咩？你想抬我頭啦！輕叫聲，共抬望眼看高空。急住啦而家！青天優美為你獻。唔好再瞓啦！心裏邊童年稚氣夢未污染。今日我與你又試肩並肩，當年情。你好行啊！我哋來世再做兄弟啦！都揾師傅啦！都係師叔佢哋修煉啦。從前夢一點未改變，今日我與你又試肩並肩，當年情再度添上新鮮。
西班牙啊！啊，你唔記得咗師傅同我哋講話啲咩嘢？歡呼躍起，像紅日發放金箭，我伴你往日笑面重你一路行善積德，應該陽壽未盡㗎。咁我助你重返人間，繼續守正逼邪啦。仲好講，琴日半夜三更掟我個下廟啊，搞到我自己行。我叫咗你啊，唔好睇你落去。我呢幾日睇到你食唔食早餐啊？我睇完個眼，出邊等你啊！真係。師兄，今日邊度食嘢啊？照舊就去翻麗姐啦喂。OK，最中意佢嘅西美露啊！